歡迎大家返到嚟到上課 NPC。喺新嘅一集開始之前，我哋有重要嘅資訊需要事先補充。由於呢一集嘅 topic 比較敏感，我哋喺收音上面係受到咗明顯嘅干擾。另外喺剪接嘅過程、製作過程，甚至乎拍攝嘅當中，我哋都受到明顯嘅阻滯。我哋已經盡我哋所能去將聲音同埋畫面復原到最好。如果過程之中大家聽到有啲乜嘢唔舒服嘅聲音，請各位多多包涵。今集就係你哋敲碗咗好耐嘅鬼故。Hello， 歡迎翻到嚟商課 NPC， 我係 Stephanie， 我係 Kevin。我哋今日嚟講鬼故。哇呵，你哋問咗好耐啦，大家。敲碗好大嘅嘢啦，嗱，但係咧笠翻個頭盔先，我都仲係未病好嘅，所以我把聲都仲係懵懵地啦，我唔係好在狀態啦。係，唔係唔好扮啊，根本就同一日嚟嘅。我係同上一集同一日錄，所以咧大家頂一頂咯。係嗱，大家敲碗咗好耐嘅鬼故啦。嗯你有冇咩想分享先啊？定係你啲太勁，我分享唔到，所以我應該要先咧。就無分勁唔勁嘅，我覺得大家喺鬼故上都有好多有趣嘅事情，用有趣咪唔係好適合啊，但係唔係有啲驚，有啲唔驚嘅，我都有遇過一啲係人哋覺得驚，我唔驚咯。可以聽下，不如直接嚟啦。好啊，咁其實嗱，首先咧翻去新心靈嗰集啦，第4集，我係已經有講過咧，我係細個嘅時候已經撞過鬼啦，但係嗰陣我唔記得啦。但係如是者其實一直咧長大到今時今日咧，我都仍然喺度撞鬼嘅。係，只不過今時今日我哋識得處理咁解啫。但係如果你話去到細個，即係除咗話鴉片嗰件事之外啦，有一次就其實我已經翻咗香港噶啦。咁嗰陣咧，我講緊係得個4、5歲左右嘅啫。咁我當時學琴喎，咁我鋼琴老師咧好好嘅，同我好 friend 嘅，所以會帶我出街。咁佢又同我講有一次咧，佢話我自己咧就步步咁樣跑上啲巴士。咁你知巴士咧咪有前後，即係有啲對住坐嘅位嘅。我係特別中意坐嗰啲位嘅。背向行嗰啲啊？背向又得，順住向又得，我冇所謂。係，即係我特別中意坐呢位，因為個可以見到我眼前個人啊嘛，可以傾偈啊嘛。我唔係咁咯，我純粹覺得個位好特別啫。OK，我係特別中意坐嗰個位啦。跟住之後嗰次就係讀完八達通，我即刻跑咗上去啦。然後我個老師就好慢咁樣上去，然後咧佢就見到我坐緊度咧，就開始傾偈咯。我已經，但係佢乜都見唔到。哦，佢只係見到我坐咗喺度傾偈。哇，係佢個心理陰影面積好大啦。係啊，跟住之後佢就問啦：點啊？你喺度做緊咩啊？咁樣，我就指住我同前面啲姐姐傾偈咯。即係坐咗喺佢隔籬啦。佢望住係，哦，係啊。我哋唔好打交，姐姐，我哋坐第二度啊！即係處理得幾好喎。佢媽佢即刻同我媽講，但係佢處理得好好喎，嗰一下都冇驚動到個靈體，佢都冇驚動到，唔係靈體應該已經知道你哋有討論緊佢嘅，但係係啊，因為我好明顯噶嘛，喺度。咁靈體點啊？我點知？冇人知啦，因為我已經唔記得咗件事咯。我係後面媽咪同翻我講翻話有件咁嘅事發生，跟住我係咁話，我應該嚇親我個老師。呢個好搞笑。我好多都點講咧？諗下先。你細個啦，講緊好似我哋跟翻個 time frame， 跟翻個年紀啊。年紀上次我唔記得有冇講過。上次我冇喺 podcast 度講過。我第一次發現自己睇到靈體係幾時嘅，就話說因為我係獨生嘅，係咁我就自己一個人玩啦。當然喺屋企。咁當時嘅情況咧就我阿媽喺廚房煮緊嘢，咁我玩嗰個地方咧就喺正廚房門口，咁我自己玩緊嗰啲 Lego 咁樣啦，咁啊玩恐龍咁樣。嗰陣時咧，我仲唔知道原來恐龍叫恐龍嘅，我就喺度怪獸咁樣樣啦，就喺度知道砌啊，咁啊怪獸啊，步步咁喺度行啊咁樣樣。然後突然間咧就有個紅色長髮阿姨咁樣就喺我前邊咁樣。紅色長髮，即係佢嘅頭髮紅色嘅。唔係，佢着紅色衫嘅長髮嘅一個姨姨。據聞紅色係最盲，是但啦，佢教我嘢嘛，咪由佢咯。我而家教你咁好啊！係啊，我喺度玩緊啊嘛。然後我哋怪獸，佢話呢個唔係怪獸，呢個叫恐龍。然後我就恐龍咁樣樣啦，因為都幾細啊，即係但係我已經識得講完整句子噶啦，即係都有我嘅一定嘅智力或者表達能力喺度噶啦。只不過係即係自己玩咗個叫，我突然間轉咗口風叫恐龍，我阿媽就覺得好奇怪咯。然後佢又見到我喺度同啲唔知咩喺度講嘢，呢度做咩啊咁樣樣？同姐姐講嘢，就我係同姐姐講嘢，我都係唔記得噶。後尾唔知點樣佢同翻我講定點，我都唔
我就係印象咗有件咁嘅事，但係邊個講定點已經係耳濡目染咗太多年咧，太細個已經唔記得。但有件咁嘅事發生，咁之後佢就意識到係我都睇到咁啊，因為原來佢自己都睇到嘅。我你媽咪都有陰陽眼，我阿媽都有嘅，咁所以就經常性都會睇到唔同嘅靈體啊，或者係好多靈異嘅事件啦。咁我自己身邊發生得最多嘅靈異事件就應該大家每日都發生噶，就係啲嘢成日都唔見咗咯。哦係啊，你係成日都唔見嘢嘅喎。我哋成日都唔見嘢，我到今時今日都成日唔見嘢噶。但係我今時今日咧都仍然揾得翻你唔見咗嗰啲嘢咯。所以可能呢啲唔係靈異故事，可能只係 ADHD 咯。呢時單純係大夢。咁我可以分享一個人哋覺得恐怖，我覺得冇乜嘢嘅。係咁中學嗰陣時咧曳啊嘛，我哋嗰個年代呢句嘢真係好難聽，但我哋嗰個年代咧就冇 social media 嘅。係就我咁樣都仲係玩緊 MSN，咁咧 MSN 都係翻到屋企喺電腦度先玩到。你喺學校真係冇咩玩，同同學傾偈，咁啊追嚟追去咪一日噶啦。咁啊喺中學我哋冇嘢做咧，就學玩筆仙。哦，一直都唔敢玩噶，我聽講係好邪噶咯。都頗噶。咁因為嗰陣時咧，嗰個陰陽眼嘅嗰個叫功力咧，已經係叫練到我想睇就睇，我唔想睇我就睇唔到嘅。係細個啲嗰陣，真係完全冇呢個控制力，就係咪都見到嘅。咁啊成日見到你搞好多人嘅。anyway 啦，咁我就你既然玩得呢啲嘢，你梗係唔睇好過睇啦，係咪？係啊。咁啊，大家啲同學有個同學就同我講話，佢都係有陰陽眼嘅，就嬲我玩。我嗰陣我啲奇怪，我哋成日睇到你真係想同佢哋玩咯。我心諗咁唔緊要啦，我覺得咁咪玩咯，因為見得多都唔驚噶啦。坦白講，其實我相信如果有在座有見開靈體嘅觀眾朋友即係聽眾聽緊嘅話，你哋都應該係不足為奇嘅。如果你哋見開，你哋其實都覺得唔恐怖，因為好多都真係人咁樣樣。真係好正常，嗰啲好大部分都好正常，除非佢哋真係怨氣好重啊，或者係佢哋有求於你，佢哋先會用啲奇怪啲嘅形式展現俾你睇。如果唔係，一般嚟講咧，真係普通一個人咁樣樣嘅。咁好啦，如是者我哋話筆仙，咁啊筆仙係點咧？咁啊我覺得我唔好喺度講啦，講咗你哋玩咁點啊？唔好教壞大家。總之我哋玩啦。係，咁我哋玩咧其中一個動作咧，即係嗱，如果而家喺 YouTube 睇緊嘅觀眾朋友咧，就可以睇到啦。咁樣呢個手勢咧，就我哋你一隻手，我隻手咁樣啦。咁咧我哋咧就交叉，十指緊扣，係啊，十指緊扣，但係反住咁樣樣嘅。咁支筆咧就夾喺我哋兩個中間。咁然後咧就凍喺嗰張紙嘅一個叫屋企嘅地方啦。係，咁就開始召喚啦。咁啊召喚附近啲靈體咁樣樣。咁啊，然後就可以開始問佢哋唔同嘅問題，即係佢哋開始有反應啦。咁如果你哋有反應，支筆開始喐啦，咁啊即係已經有靈體喺度啦。咁你就可以開始去發問啦。咁樣我成日都以為嗰啲其實啲人自己喺度喐，跟住就即係其中一個人喺度喐緊支筆，跟住就扮係咯。嗰陣咧我最初第一次玩都有以為係嘅，到後來我真係去開眼玩，我就知道真係唔係啦。哦，即係你嗰陣本身閂埋隻眼玩，本身閂埋眼玩係因為我唔信，係我唔覺得佢哋會咁無聊同我哋玩啊！你明唔明啊？哦，你諗得佢哋好有智慧咯，佢哋人嚟噶嘛，即係靈體，佢哋係靈體之前或者之後，佢哋其實都係人嚟噶嘛，即係佢哋都有一定嘅思想啦，有佢哋嘅意見啦，咁樣嘅一個狀態啦。大部分嚟講啊吓，咁。我覺得冇咁無聊啊！但係如果我自己做鬼，我見到你哋嗰班僆仔咁，我都唔會理你哋啦，你就話飽佢咯咁樣，我就唔覺得佢哋會咁。所以另一邊廂我都有少少驚嘅，即係講係咁講話唔驚咁，但係嗰陣時都覺得如果我真係開眼見到，哇佢就喺我哋手度咁點咧咁樣？咁最尾我就冇咩啊，你就冇，但係之後你忍唔住開咗眼。於是乎咧，我就有開眼睇嘅，因為啲同學喺度講，其實係咪你喐啊嗰啲咁啊？唔知點解傳下，大家知道我睇到呢啲。哦，你不如開眼睇下，係咪真係有啊？係咪真係有啊？咁樣樣啦。我一開我就見到有一個靈體坐喺我同學，即係同我一齊玩嘅嗰個同學嘅隔籬，捉住你嘅手。喐緊支筆，佢係捉緊某一個人隻手去喐，佢捉緊其中一個人隻手喺度喐緊支筆，係啦，咁然後就會指去一啲我哋要嘅答案度。嗰個靈體咧就可能發現我望住佢，就望住我嘅，喂我嘅對望嘅。咁跟住咁見開嘅都知道要扮睇唔到噶啦，
係咁我梗係即刻唔睇啦。係咁啊即刻望住佢嘅期間，我諗扮發吽竇咁樣，然後就咁啊，即係大家冇畫面，你見到我好有即係開始啲眼神開始漂移走啦。係真係因為望住，跟住其實我諗我嗰刻微表情，佢應該知道我見到佢嘅。其實咧睇得開都會知嘅。係啊，睇得開佢應該佢哋作為靈體都知道呢個人見到我咁樣樣。係我都冇啊，呢度附近冇啊。唉，我覺得都係佢，即係我開始一齊喺度話個人喐啊咁樣。我即係一齊喺度咁樣講下咁樣樣啦。但係到後來我離開嗰個 area，我又同翻啲同學講，唔係，其實嗰時真係有。因為我驚咗個現場同佢哋講，佢哋嚇到即刻放手，就仲大喎。係，我就乜都唔敢講嘅，所以個冇乜。咁係我事後同翻佢哋講咯。哦，係有呢個係自己攞嚟嘅。有可能你哋唔覺得有趣，但我覺得都幾有趣嘅，有體驗咯，我會話。我係從來都唔敢玩咩筆仙碟仙，因為我知道一定有嘢。同埋我聽過好多故事係講佢哋即係做錯嘢啊、請唔走啊之類嘅嘢，所以我一直都唔敢玩。但係我有好奇嘅，咁我今日解咗我嘅好奇心啦。我哋當時咧，即係有聽過有啲係話唔可以問佢哋點樣死啦、幾時死啦，呢啲唔可以問嘅。驚激嬲啊！哇！有啲同學真係問我，頂你個肺！我真係哇！我飆晒眼，我話你知咩？大佬望住佢嗰個係我，唔係你啊！你梗係問得出啦。點解你問啲咁嘅嘢啊？咁但係冇啦，你都喐緊咯。咁有一次係冇，佢出埋張紙，畫到出張紙，係離開張紙，不停兜圈，係咁喺張台度畫，係控制唔到嘅，控制唔到噶，係停唔到啊，根本停唔到。點算啊？我哋勁驚啦，跟住開始唔知邊個喺隔籬，因為我哋喺學校入邊玩啊。咁我哋學校係天主教學校嚟，咁啊有啲同學開始隔籬好念經。哦，跟住咧，你天父啊！其實呢個時候念天主經係好有用。係最初冇用。哦，OK。念咗幾次冇用，都係繼續好勁咁樣樣啦。後來我唔記得點樣收科啦。總之佢唔肯翻屋企，佢點都唔肯走嗰一個。我哋磨咗我諗半個鐘之後，你哋唔攰多一段時間？攰啊，係我哋都攰，同埋因為啱啱嗰個動作咁會避啦，因為我哋咁樣叉住隻手，啲手指你 hold 得耐，你發脹嘛，有啲痹痹地啦，出晒汗啦，攰啦，同埋你係長期咁吊住隻手噶嘛，已經攰啦，又行唔開啦，佢又唔停啦，咁你唔可以擺低噶嘛，係啊，跟住咪好驚咯。即係嗰下係好驚嘅嗰下。其實你哋係咪最尾係咪1、2、3一齊放手啊？唔係，冇，我真係唔記得點樣收科，但係我哋最尾係真係請到佢走嘅，用咗好長時間，我記得用咗好長時間，但我唔記得係點樣請走咗佢。總之係真係好耐咯。咁嗰次之後，我哋就唔夠膽再做呢啲嘢啦，因為我記得嗰次之後，啲同學翻到屋企開始係有啲會病啦，有啲會係咁唔見嘢啦。咁後來我哋就去咗嗰啲觀音廟啊，嗰啲行咗個圈。咁然後我哋都有去一啲紙紮鋪嘅地方度有問過嘅，即係有問到嗰啲人可以點樣做啊，甚至乎知唔知呢啲情況可以點樣解啊？佢哋就話嗰張紙同埋支筆唔可以就咁掉啊，要拍斷支筆同埋要燒嗰張紙。係啦，咁樣樣，咁啊，即係唔可以就咁掉學校垃圾桶咁樣樣，同埋話原來你用過一次嗰支筆，你唔可以再用啦，下次。哦，原來係咁嘅。咁佢咁樣講啦，咁打後，因為嗰件事之後驚啊，我哋就未再玩啦。真係唔好再玩。其實呢啲係真係易請難送，同埋就係你永遠都唔會知道對方係一個點樣嘅人，或者係只有點樣嘅靈體，所以其實都好危險。咁你咧？咁你有冇啲好經歷嘅嘢啊？經歷其實有嘅，但係可以即係如果順翻 timeline 啊，我第2次大概小學啦，我有印象嘅，就係我 feel 到屋企個靈體。咁係點樣咧？其實就係我屋企係瞓碌架床啦。當時我同我公嘅同房，咁我咧係 feel 到外面有道氣啊，即係我隻窗外面咧有一道氣，係一個靈體嚟嘅。因為即係 back to 又係血脈相傳啦，大家聽過就係我本身已經係有少少靈異體質嘅。咁我睇唔到嘅嗰陣，但係 feel 到就係外面有一道煞氣。哦，你如果要我形容，我見到係黑色嘅一道氣。係。咁我就 feel 到佢係想衝入間屋度嘅，因為我嗰刻我好強烈地感覺到就係，如果呢一道氣入到嚟我屋企咧，我死緊。哦，OK。即係真係向我間房向住我隻窗衝過嚟，我係好擔心啦，跟住我緊張到瞓唔到覺啦。然後下一刻我 feel 到我嘅屋企嘅廳中間有一道氣。穿過咗埲牆喺我後面，然後後尾就喺嗰隻窗度頂住，而我見到 picture 到嗰個位就係金色嘅一個光。我咯，一定唔會係你咯。
所以講你之前話係我嚟噶嘛？係咩？係啊，你之前話係我嚟噶嘛？唔係我屋企嘅守護神咩？哦，OK，好啦，又轉咗。我唔記得咗啦，其實真係，但係即係我嗰陣啦，我就淨係知道呢兩道戲喺度爭，就係睇邊一個輸。而當下我就諗啊，每一個屋企都一定有佢哋自己嘅守護靈，而亦都係我哋屋企門口有拜地主咯。我諗可能地主啦，咁我就 OK 好，加油啊你！跟住我好緊張，我就好驚，我好驚，好驚，瞓着咗。咁你都冇驚咗？咩？你卡多話唔想一定係？你驚到咁上，你會攰噶嘛？但我驚係會攰，因為你就會瞓着，一定又要翻學。咁第二朝瞓到瞌咁啊得啦，我咁就冇事啦，咁樣咁就冇事咯。呢個係其中一個我記得好清楚嘅第一次嘅遇到靈體嘅故事。哦，反而你話屋企有守護神咧，我記得我屋企都有一個小朋友嘅靈咯。係佢係我唔肯定佢叫唔叫守護神，但係的確係咁耐以嚟得佢一個嘅。係，咁我都成日會見到佢嘅。其實係咪就係韓國講嗰啲童子神啊？其實我唔知啊，以前有聽聞過話上一個即係上一手有流產咁樣嘅，但係好似我聽過一次之後，我再問翻佢哋，佢哋又話冇咯，所以我都唔知啊。即係我覺得我屋企俾我啲信息好亂噶，有時又話有，有時又話冇咁，但係我自己記得個版本就係佢哋有講過係話上一手有個咁樣。But anyway 咧，佢點樣出現唔重要，總之我知道佢喺度啦。咁然後係好多時我係去廁所經過，因為我間房咁要經過個廳先會去到廁所嘅。咁我每次經過個廳，咁去到個梳化嘅時候咧，夜晚我就有時會見到個人影坐咗喺度，咁就望住我咁樣樣嘅。咁我都係當睇佢唔到，即大家你唔搞我，我唔搞你咁樣樣咯。咁有時就佢會收埋啲嘢咁樣阻住我出門口咁樣樣，即係會有呢啲情況。咁你鬧下佢，咁佢俾翻你咁樣。係，你都幾 friendly 啊呢個。呢個 OK 嘅，咁以往係試過帶咗有啲唔知咩翻去嘅話咧，佢係會趕佢走嘅。啊，咁係咯，係啊，即係你話係咪？我唔知佢係到底係霸地盤嘅一個靈體啊，定係真係守護神咧？其實我唔知，因為我冇覺得佢特別正氣嘅。坦白講，你話咩唔係一啲咩金色光啊，定咩？即係就咁一個係小朋友嘅形狀咁樣樣，我連佢樣都冇見過。咪坦白講，靈體係會霸地盤噶。我係見過咧，我有個 client 嘅，咁佢就揾我咧，就係處理佢屋企靈體嘅事件，係我係有做呢一樣嘢嘅，不過好少啦。咁佢就 send 俾我睇啦，話啊屋企有冇啊咩嘢，咁我就實不相瞞話係有嘅咁樣啦。咁然後咧就如是者亦都請走咗啦。咁請完之後，佢嗰一派就話喂可唔可以再幫我 double check 下咁樣？我就話咦係請走咗之後就有另一家嚟咗啦，因為本身嗰個夠強。佢一個人嘅氣場好強，所以佢一個喺度就冇影響。然後後尾佢走咗啦，就換咗一家人入咗嚟咁嘅樣。咁然後佢就問我點算啊，使唔使請啊之類。咁我就見到嗰件事，即係我都問翻個 client 嘅指導靈啊點樣處理。佢就話上一個係必須要請走嘅，因為上一個個力太勁啦，佢會同呢一家人，即係而家真係現世中嘅呢一家人入 crash。就會有唔好嘅狀態，所以一定要請走。但係呢一家人新搬入嚟嘅呢一班靈體家庭啦，相對地和諧啲，個氣場都冇咁強，所以對於現世中嘅呢一家人嚟講係冇乜影響，就可以共存。即係有陣時有啲嘢係需要共存咯。係啊，佢咁我又話真係一定要咁樣咩？即係點解唔可以佢哋係乾乾淨淨，乜事都冇啊？佢話有啲人嘅命格係需要有啲咁嘅嘢去幫。我講然啊。有啲人嘅屋企啦，或者係啲人嘅地方啦，其實可能係需要一啲我哋見唔到嘅存在去幫手頂住，就係以防一啲更加差嘅嘢。哦，咁樣，我呢個我又冇聽過，都幾特別。嗰個係暫時 so far 我遇過嘅唯一案件啦，即係暫時嚟講，因為通常啲人係點樣咧，養啲金魚擋煞咁開心啊。哦，係啊，死啊！啲金魚就到咩？係啊，咁但係佢呢個就係我好少見，但係就咁樣嘅一個 case， 大部分都係清咗就冇事。咁但係如果你話去到真係好真實見到靈體，我真係驚嗰次咧，你係有份噶？係，哦，係咪酒店嗰次啊？唔係啊，咁係話說中學咧，我咪同你傾。哦，我知邊次係沖涼嗰次。係啊，係你講。唔係，即係嗰陣咧，係我中學，我好記得嘅。其實我應該我搵得翻喺邊度嘢翻嚟嘅，我知道係係啊，喺 Sita 度，即係睇嗰啲舞台劇啊，成嗰啲喺土瓜灣定唔知咩嘅牛池灣。牛池灣嗰度好勁，我話俾你聽。我唔知點解喎，你唔知點解？係啊，點解係牛池灣嗰個文娛中心啊嘛？我唔記得以前，我以前有聽過，因為咧，我喺牛池灣度做過一套戲，係做一套舞台劇叫《長髮幽靈》嘅，唔知在座有冇聽過？未必聽過。咁
佢本身套嘢已經好慢噶，套嘅嘢已經係講有個冤魂，係佢俾人即係枉殺咁樣死咗咁樣。咁然後佢就要即係心心念念翻嚟報仇咁樣嗰啲嘢啦。咁我哋當時好多道具咧，真係金銀衣紙買真嘅，係整好多啲骷髏骨頭啊，或者好多一啲鬼嘅布置，好多都係鬼，都係啦，即係好陰氣好重啦。我會話係當時我仲未收眼嘅，即係啦，即係話俾大家聽就我而家已經冇咗陰陽眼呢一個眼啦，因為一啲事件，我一陣間可能都會提到嘅。咁當時我仲喺牛池灣呢個做緊呢場劇嘅時候，我係仲有嘅。哇，好多！我話俾你聽係好多，係我唔知你有冇聽過，有啲人話喺戲即係劇院啊，即係台入邊頭兩行定咩頭一行係一定唔可以坐人噶嘛，係啊，係啦，因為係真係有觀眾喺度睇噶嘛。我哋長期都見到爆棚噶。而我係成日都係問，點解佢哋又話封第一行啊，從來冇封過，我都意識唔到，原來根本由頭到封咗。甚至我係見到有靈體係上嚟，即係喺個舞台上面一齊表演啦喺度。佢會係啊上嚟八卦咁樣咯，搞下咁樣，有一兩個後台超多，我喺後樓梯度成日見到有。即係其實咧舞台呢一樣嘢咧係好熱鬧。當時嚟講對我嚟講都幾熱鬧嘅，仲要因為你嗰個題材係非常之吸即係氣重啦，係比較重啦。其實做晒儀式噶，我哋當時係一早已經做晒所有儀式啊，拜晒四角啊，燒晒紙啊，定點嗰啲咁嘅嘢。我哋每一場有一場戲咧係開場之前一定會燒衣紙嘅，係嗰場係真係燒俾佢哋嘅。即係等係啦，係團長話係啦，要燒一個係即係俾佢哋啦。咁另外都係有一個戲劇嘅氣氛，但係嗰一場燒衣紙全部都係真嘅，全部真係燒緊俾你。喂，竟然係可以喺度燒衣紙喺個台上面，都當然點咁大表演一部分嚟噶嘛。咁你有嗰個冥鏹筒噶啦，梗係有人燒噶啦。咁你就喺嗰個咁樣樣就真係咁樣樣喺度養喺度拜，跟住就燒咁樣樣。就佢哋我覺得哇，真係要擺呢一場戲喺咁前咩？我係真噶，個真衣紙真係燒俾佢哋啊，咁樣樣我都要嘅。係啦，咁所以其實就係我又係牛池灣瀨嘢咯。係咁，但係又見到啲咩咧？其實我當刻係乜都見唔到，我嗰陣我未開眼啦，我都係即係薯仔咁樣啦。咁你好細，即係中幾都我識兩陣中嘅，中三咯。咪係中三四啫嘛，大啦。但係嗰陣唔係成日噶嘛，跟住然後我又好專注學業啦，就搵門。我專注拍拖啦，嗰陣我拍拖啦，咁然後咧我就喺牛池灣個文娛中心嗰度睇咗套我諗係舞台劇定唔知點嘅，咁然後翻屋企啦，之後嗰晚開始我沖涼，合埋眼嘅嗰刻我就見到我眼前有一個着住白色裙、長頭髮齊陰冚住對眼嘅一個女仔，濕滴滴企咗喺我前面。咁如果你話現實中就係我喺浴缸啦，咁如果聽聲嘅朋友，你哋去 YouTube 睇一睇，我前面我喺個浴缸上面淋花灑啦，咁我嘅浴缸嘅尾咧，嗰度就係嗰個星盤洗面個星盤啦，咁嗰度咧有個星盤前面有個位企噶嘛，俾我去洗面刷牙噶嘛，就俾佢企咗啦，叫佢嗰姐姐咯。我第一下以為我幻覺，咁我擘大眼冇嘢，係咪有嘢？擘大眼冇嘢，係咪又有嘢？我就心諗仆街咁播。然後我就同咗我當時個 X 講，我個 X 以為我讀書壓力太大，開始有幻覺。我覺得佢呢一個懷疑係非常之合理噶，係即係如果我冇陰陽眼，我都會覺得你應該太大壓力啫，唞下啦咁啊。嗰日我就好驚啦，我同佢講話，喂，我唔知咩事，我見到眼前有個咁樣嘅嘢。佢話咁你擘大眼有冇見到？見唔到，係咪眼咧見到？佢話哦，咁啊，可能你壓力太大啊，咁啊你驚啊唔緊要啦，以後咧你沖涼咧，你打俾我。咁啊，我陪你一齊沖涼啦咁樣，咁啊度過呢段時間咧，亦都好努力咁樣擘大隻眼沖涼啦，控咗但係擘唔大噶嘛，你都要忍一忍嘅其實。咁有陣時我個 X 唔得閒咧，我就拉咗個工人入去同我一齊沖涼啦。跟住真係好驚嘅，突然打俾我，嗰陣冇諗過要同你講咯。跟住後尾我唔知有一次我就真係忍唔住同你講啦，我呢排見到啲乜嘢咁樣啦。跟住我醒起你有陰陽眼噶喎，咁你可唔可以幫我睇緊啲乜嘢？黐線，我只係見到我自己眼前啲嘢嘅啫嘛，你傻咗啊？你嗰陣真係話你唔得啦，你見唔到咧，但係我話咁點搞啊？可以點算啊？我唔知係咪真係有嘢咁樣，你就教咗我同我講話，嗱，你咧就同佢講話你幫唔到佢，跟住你咧就叫佢去唔知邊度咁嘅嘢啦，就去搵第二個咁樣。
咁我就真係嗰日咧，我就喺內心裏面，我就同呢一個女靈體講，我話其實我唔知你有咩需求，我亦都乜都唔知，我真係幫你唔到。你去大嶼山乜乜廟揾乜乜乜法師，即係當時我屋企有一個咁樣嘅法師係有聯繫，我話你揾呢個咁樣嘅法師，佢會幫到你。佢真係唔見咗，佢真係消失咗，我真係合埋眼擘大眼，我眨眼乜都睇唔到佢。我就諗冇事啦 ，OK 啦，我安樂啦。我第二日沖涼又見到佢。佢應該去咗寺廟，發現冇人幫到佢。唔係，我有問你，跟住你同我講話，佢可能係要附喺某啲嘢度，佢先可以 show 到個樣。哇，真係太似我會講嘅嘢。係啦，你同我講話係因為佢附咗喺啲嘢度啦，所以先會咁。我就即刻去問佢，我話你係咪其實附咗喺某啲東西上面，你走唔開咁樣啦？我就聽到係鏡，我就知道佢係附喺咗星盤上面嗰塊鏡嗰度。佢點樣喺牛池灣度跟咗你，突然間伏不西上上塊鏡度，即係佢跟咗我啲嘢咯，跟住然後後尾又黐咗上去，即係佢總之黐嚟黐去啦。嗯，咁我心諗，死火啦，咁點算咧？跟住忍唔住，我終於同我阿媽講，因為我真係好驚同我阿媽講，我驚咧係我阿媽當我黐線啊。因為當時我真係唔敢同佢講，但係咧我阿媽就即刻話：你唔早啲講。我第一次覺得我媽咁信我嘅喂。呢單你好荒謬喎！我連我都驚自己睇錯啊嘛，但係佢信喎，跟住佢同我講話幾時發生㗎？係咩事咁樣？我就形容咗俾佢聽。佢話OK，過2日觀音誕，我帶你去大嶼山間廟嗰度揾阿法師搞咗佢。咁啊，真係過2日就真係就觀音誕啦，就夾咗我上去啦。咁阿法師又好忙嘅，即係佢要搞個觀音誕好多嘢做，佢根本就唔得閒 cater 我哋。所以咧，佢就好快速咁問我發生咩事。聽完之後咧，佢就塞咗個利是封俾我。然後入面咧，佢就話入面有道符，你翻到去揾一個錫紙兜，即係揾啲錫紙接一個兜，然後咧就燒咗道符。如果道符咧出到嚟乜都冇咧，咁就冇事，揸巢去抌咗佢就算啦，冇嘢。如果有嘢嘅話咧，即係有個樣或者小蝦蝦或者成，總之有個樣，你見到個樣，揸巢去掉咗佢出街。隔1-2個鐘先好翻嚟。咁原來亦都係強烈建議我哋千祈唔好着有紅色嘅衫。咁啊，哇！聽完好緊張啦，係咪先？咁翻屋企啦，就真係揾咗個錫紙兜。嗰陣我仲要唔敢行入屋啊，我叫我媽入去屋入面攞個錫紙，跟住喺出面整個兜，就燒咗嗰個符，燒完出嚟，大家都見到個女人樣喺上面。有眼耳口鼻，然後我哋心諗仆街，就即刻要你自己燒，係我燒嘅。我記得係嗰座符，我仲要攞住自己圍住自己個頭，唔知點樣轉3個圈咁樣燒，跟住擺低，就燒淨咗啲灰，顯咗個樣出嚟。然後咩？我哋就好啦，原來真係瀨嘢。咁我哋就即係閂埋咗，抌咗嗰啲灰啦。然後就學阿法師所講嘅，真係出咗街食埋飯，行埋街，去到夜晚10點幾9點先好翻屋企啦。咁啊，於是就翻咗屋企咯。第2朝我去出門口之前咧，我唔知咩下意識，我嗰日係唯一，即係我平時係同細佬同屋企人一齊出門口嘅。嗰日咧係唯一自己出門口嘅。唔知點解我工人啦、我細佬啦、屋企人啦冇人，全部人都唔喺度，淨係得我出門口。我咁啱回頭望一望嘅時候，我就望見佢其中一個屋企嘅廳中間，同我揮手。拜拜你啦。係，然後我就再冇見過呢個人。係啊，即係你話係咪恐怖咧？唔係恐怖，但係絕對係足夠令我有壓力咯。嗰段時間。係咩？我反而覺得有啲惋惜添。你惋惜啲咩嘢咧？我唔知啊，可能聽到個離別咧，好似咁啦。死啦，好似好強啊，大佬喂啦。但係因為我有啲覺得係個靈體係感激噶。我有感覺到佢從來冇諗過害我。係啊，我感覺到係你幫到佢，然後佢係現身嚟同你講即係多謝你咁樣樣。因為我以前都用我嘅一啲即係我冇法師咁犀利啦，識得寫符定咩咁嗰啲。咁但係我以前見到，咁佢哋我會聽到佢哋講嘢添嘅，係會溝通嘅。咁有一啲係佢哋有啲願望，可能係為咗去睇下海啊，有啲願望可能係佢想食某啲嘢啊。我係有試過。我同佢哋去食，其實我都唔知我係同佢哋食過，或者我俾佢哋上咗身我去食。總之我就真係去咗食嗰樣嘢，咁佢哋會離開嘅。係啦，咁而你啱啱講嗰個故事，我就諗咧，係嗰陣時都有一啲咁嘅經歷，然後都會有啲靈體係有啲咁樣樣嘅狀態。我就諗起嗰個過往，唔知啊，我死喎咁樣講嚟，啲我都好鬼奇啊嘛，但係其實我有種咁嘅感覺咯。唔係，其實我真係你話我嗰陣係咪 feel 到惡意冇？因為佢着白色裙。
亦都見到佢同我一個差唔多年紀相約嘅女仔，佢又濕嗲嗲咁樣，我都唔知點解，我懷疑哦，即係同你差唔多年紀啊，當時。佢當時同我差唔多年紀。哦，細路女喎。係啊，跟住有白色碎花裙咁樣樣，咁然後你話恐怖咩唔恐怖？我只不過睇唔到佢隻眼啫嘛，即係啲陰遮住咗個頭嗰個眼咯。咁可能其實如果佢嘅頭髮乾嘅話，應該就睇到隻眼咯。我估咁你喺廁所冇辦法啦。妖。跟住然後係咯，呢一件事，其實後尾咧有啲spiritual 嘅一啲前輩啦，有提起呢件事，佢就話啊，呢個可能呢個係你阿哥，因為以前就係我有個阿哥，咁就冇辦法出到世啦，咁就話啊係你阿哥化身，但係我到今時今日都覺得嗰個係寶樹嚟嘅，我都覺得唔，因為唔係，因為我知道我自己都有親自見過我阿哥嘅靈魂，就唔用靈體去形容啦，用靈魂啦，因為佢即係冇辦法出到世嘛。咁所以 that's why 我有同佢溝通，我有感受過佢能量，我就知道係兩件事咯。咁然後去到大學，我有試過驅魔添啊。係。你有冇我同你提過驅魔？有，不過你都講一次俾觀眾聽。我都啱啱諗起有2個故事，我一定要分享，但係我等你講我呢個。係因為你一講出嚟，我就呢啲好削噶啦。唔係，唔會，差唔多都係嗰啲嘢嚟嘅啫。我俾人收眼嗰個就應該會誇張啲，係，但係其餘都一般。但係其實咧，我岔開少少。其實你咧，見到佢哋咧，佢哋知道你見到佢噶，理論即係你就算扮睇唔到咧，佢都知，佢只不過係知道你扮睇唔到，所以佢就看破不說破咯。係啊，因為你嗰一刻你就係入咗佢嗰個頻道啊嘛，某程度。係，所以佢哋會即係你開收音機咁啊，你扭到嗰個台嘅嗰個 moment，你係聽到就聽到噶啦。係，同埋其實嗰個情況會係好似無端白事，突然間有個人彈咗出嚟咁樣樣咯。係咯，係啊，即係你明明咧呢度漆黑一片啦，突然間有個人浮咗出嚟喎，你想睇唔到咩？我一定睇到你啦。係啊，所以其實係一定睇到。我都好後來先知，原來扮睇唔到係冇用。係一啲都冇用，佢哋好 nice，佢哋好 gentle，我覺得。但係有啲會強制性唔俾你睇唔到噶，唔俾你睇唔到。有一啲如果佢真係有好強烈嘅訴求，指定要係你，或者你真係得罪咗佢定點嘅咧，佢係可以選擇唔俾你睇唔到，甚至乎係你想睇到佢都俾你睇唔到。哦，即係佢可以自己，咁其實佢可以 turn 台啫。咁咪要有翻咁上下嘅練啦，功力嘅。我當時遇到嘅一個係，我想睇到，但我都睇唔到。呢個一陣間再講你嘅先。我嗰個係去到大學，跟住咧就係又係我一個人，又係沖涼。我唔明點解成日睺人哋沖涼呢啲時間咧。冇防範啊嘛，你衫都冇着咯。係啊，即係要睺呢啲時間先出現。我哋平時好你哋唔出現噶喎，大佬我 relaxing 嘅，即係沖涼係最 relax 嘅時間，係我最中意嘅一個時間。你搞我，咁就話說嗰陣係我個 ex 某一位 ex 啦，佢就翻香港，因為佢屋企有白事，咁啊所以焗住得我一個人喺澳洲，我住喺 Adelaide 嘅嗰陣，咁一個 apartment 嗰度住，然後咧我就感覺到我沖涼房外面就企咗一位男士嘅靈體。仲要係真係散發住一種黑色嘅氣場，唔係啲咩，即係你話係咪攞命咧？唔係，但係唔友善啦。我感覺得到友善，我感覺到負面嘅能量，我都感覺到邪惡嘅能量。係，咁你話叫我 picture 個樣咧，就有少少似即係嗰啲 Lucifer 嗰啲 friend 嘅感覺。Lucifer 好靚仔喎，嗰個演員 sorry，係個演員好靚仔，但係有少少嗰種怪怪地啊，曳曳地嗰種 feel 嘅感覺喺度。咁我當時就好緊張啦，我同我 ex 講啦，我 ex 就冇睬我啦，梗係有，即係佢都做唔到啲乜噶啦，反正咁咪先。係佢都唔喺度，可以點啫？頂多打電話陪你咯，好似你當年最初嗰個 ex 咁樣咯。你打電話去陪你講電話啦，你讀書讀得大，讀醒腦啊你。大學已經唔讀書啦。OK， 好，佢繼續。跟住之後，我當時有返基督教教會嘅，我就同咗基督教嘅一個嗰啲叫 sister，唔係 sister 啦，sister 係天主教嘅，即係修女天主教嘅。我嗰陣係同教會嘅啲前輩啦，即係一啲團契嘅導師傾偈，咁佢係講開呢件事。我就話我呢排好 frustrated，佢咁啱唔知突然間約我2個人食飯，即係想 check 下我點嘅樣，我唔知做乜鬼。咁就喂，我好所感召喎，呢個人都係啊，跟住我就見你咁有感召，我梗係公然咁樣好坦白咁同你講發生咩事啦。我就話其實咧我呢段時候我遇到啲咁嘅嘢，咁我真係好驚，咁我唔知我點算好。佢就同我講一句，佢話呢個世界係冇鬼噶，呢個世界冇呢啲嘢噶，所以你唔使太擔心啊點之類啦。我話
你唔好咁樣啦，我都話我睇到咯。唔係 exactly，你唔好咁樣啦，我都話俾你聽，我嘅世界就係睇到啊，你睇唔到你嘅視一嘅搞錯啊！佢仲做 nurse 嘅，佢就係話聖經係話冇呢啲嘢嘅。我話唔係咯，咁你點樣去解釋我以前遇到過嘅呢啲嘢啊？我講翻廁所班嘢啦，即係以前嗰個白色裙個女仔啦。我講翻細個我阿媽同我講嘅嘢啦，所有呢啲經歷，我話我見過晒，我遇過晒，就算聖經點樣講都好，我唔信。因為我信我親眼見過，我經歷過嘅嘢，佢發覺佢搞唔掂我啦。佢同我講話，我 refer 你係一個更加高級嘅 sister。搞唔掂呢個客訴處理唔到啊，要叫經理出嚟啊！嗱，佢就叫咗嗰間教會嘅其中一個德高望重嘅導師，咁就係好有經驗，好老練啦，亦都係呢間教會嘅基本金主啦。哦，係啦，咁佢就年紀都有翻咁上下嘅。咁佢亦都教舞蹈班，咁你聽得出其實真係好高級噶啦，已經。因為約咗我喺教會入邊一間房度傾偈，咁佢話啊，我有聽見咧近排你遇到啲事，要同我 share 下咁樣，咁我就同佢講啦。佢同我講話，我好明白噶，我都經歷過噶。佢講下，哇！我就心諗，喂，有人明我啊！當呢個世界啲人覺得我黐線嘅，就有人明啊，好感動。然後咧，佢同我講話，咁你而家想點？我唔知我係點做，我想即係我以前咧就係燒符咁樣整就咗，但係而家冇得燒符啦嘛，我唔知我哋點算。嗰位嘅導師就同我講話，我哋可以以主耶穌之名咧去請佢走嘅。我話哦好啊咁樣。然後咧佢就唔知點樣掀開咗聖經嘅馬頁，嗰頁應該係講咧耶穌驅走咗一個養豬嘅人身上有惡魔嘅。耶穌有個故事係有一個人係養豬嘅人啦，我唔知係個 exactly 個故事係點，就係話有一個人係養豬，咁佢咧就係唔知係佢本人定佢啲豬咧有惡魔上身，咁啊所以咧就有問題，然後就揾耶穌，耶穌就走嚟驅走咗佢哋，佢就掀開咗個板，然後咧就不停喺度念嗰 exactly 我唔記得喺度念乜嘢，應該念個故事啦，跟住念啲經文咁樣咧，跟住念，然後我 feel 到我全身嘅毛孔打開，然後好似擴張，跟住我所有毛孔有一陣寒氣浮咗出嚟，係就係飛出嚟嘅感覺。嗰一秒鐘我知道有料到，呢個老師有料到。你本身都覺得冇料到，你已經睇到一開始約你食飯嗰個係冇熟讀聖經咯，係啊，因為嗰篇嘢已經講話惡魔附身咗喺豬度啊。係啊，但係佢話冇惡魔咯，聖經度冇提及惡魔咯，佢要重新睇嗰啲聖經咯。唔係，我諗佢意思係惡魔同鬼係兩樣嘢咯，差唔多啫，即係都係一啲負面啲嘅嘢咯。我會認兩個 level 嚟嘅其實。咁當然係啦，即係喺我而家做緊身心靈嘅時候，我又見到過兩邊派別嘅東西，係我就知道其實真係兩個層次嚟。係咁然後就係嗰一下，我 feel 到我所有毛孔擴張，有陣寒氣滲出嚟嘅感覺。從今以後，我就真係知道，喂，原來聖經係可以驅魔嘅。跟住之後，佢就順勢問啦，要唔要決志信耶穌啊？信啊！耶穌救咗我，信啊！係啊，跟住結果你就冇啦，冇領洗啦。我有跟住上舞蹈班，我都真係有考慮領洗嘅，但係到最後我就冇領洗咯。點解咧？其實其實我由細到大都信天主嘅，我亦都信耶穌嘅。我係細個已經見過天主嘅光，就因為我細個基督教唔係 sorry，我小學係天主教學校，我哋就有個基督小先鋒嘅東西，就逢禮拜六咧都要翻長短週嘅。禮拜六嘅朝頭早咧要早啲翻去搞嗰個小彌撒。咁啊嚟自願嘅啫，咁我就自願做咗呢個基督小先鋒啦，又叫黃色嘅冷衫啦。係，我知道件嘢真係好醜樣。我 sorry 啊，你係你嗰把好有型嘅，嗰時我話好醜嘅，好唔道德啊！我等你笑埋先，笑完啦嘛，我又翻嚟啦。係，我覺得好有型嘅，你覺得好好笑，好醜樣嚟嘅嗰件衫。咁嗰陣咧，我就同修女係好 friend，即係一個禮拜你主動去幫手喎，我冇領洗冇成個喎，我就去幫手。然後有一次，亦都係應該係唯一一次，我見到個修女背後有光。然後我再即係喐一喐咁望望，我見到個修女背後有一個充滿住彩虹光嘅人影。而當刻個直覺話俾我聽係主耶穌或者係天父喺度。咁然後我就知佢一定存在。咁所以第一所其實由細到大我都相信呢一樣嘢存在啦，因為見過啦嘛。咁啊耶穌又幫咗我驅魔啦嘛，咁啊更加係相信啦。但係去到舞蹈班嘅時候，到之後經歷好多教會種種嘅人事啦，我就明白到一件事啦。嗱，呢個係我個人信念啊，教會還教會，耶穌還耶穌。我即係咁樣覺得。係啊，即係教會係
management 咯。教會係以主耶穌基督之名而聚集嘅一班人，而呢一班人做啲咩，其實唔直接等於主耶穌佢嘅意志咯。其實係我自己咁樣諗嘅。咁但係不過我哋今日唔係講宗教啦，咁我哋就即係唔講呢一樣嘢啦。我哋可以畫個坑，我哋可以畫個坑。又話個坑，下次又講。係啊，如果大家想我哋講嘅，我哋可以講下撒旦教㗎，冇啊？可以啊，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聽我哋講下宗教，點樣剖析宗教呢樣嘢咧，亦都可以留言啦，留個想聽，咁我哋就會考慮下。唔得，你留言想聽咧，住個頭咧喺呢個 podcast 後邊，我哋又畫咗個第二個蝦俾自己，跟住又留言想聽，就乜都要講啦。想聽宗教OK， 好啦。 ，OK。咁啊，我講我嗰個有少少，我覺得我哋遇嗰啲真係好似咯。我哋 twin flame 係啊，twin flame 真係遇嘅真係好似。我係小學嘅，我第一次遇到即係真係俾靈體惡搞。係嗰陣咧，我後尾追溯得翻咧係幾時瀨嘢咧，就應該係我跟屋企人去咗大陸。小五咗，小五啊，應該我記得。咁啊，跟屋企就去嗰啲咩中山珠海旅行團。咁啊，去唔同嘅地方去參觀啦。咁你知嗰陣時嘅大陸咧係冇而家咁即係咁繁榮，或者係嗰啲建築上嘅都好扭教噶嘛。係啊。係咁你冇咁多磚地啊，因為成地都係啲泥啊沙咁樣咁。我啲僆仔咧就將一啲石堆咧就踢咁啊，擁咗個堆咁樣。咁啊，再踢散，我哋不停啊喺個沿路見到好多友友咁樣做，總之係堆啲沙石，跟住堆到沙咪踢散佢咁樣啦。我哋不停去咁做，沿路所有小朋友都咁做。咁啊，我哋後尾咧就玩完啦，咁啊翻到香港，開始咧我就係咁發高燒。OK。唔停，完全係日頭咧就有機會會低燒啲。咁但係都仲係低燒嘅，即係都唔係話正常嘅體溫嚟嘅，甚至乎試過一兩次可能真係翻正常體溫，但係一到夜晚又變翻高燒。OK。咁跟住我哋就即係我媽梗係有啲緊張啦，咁啊帶我睇唔同醫生咁樣樣啦，咁啊聖保羅醫院又去過，一啲公立嘅急症室又去過，跟住普通診所都去過，甚至照埋 X-ray 啊各樣嘢好多都 check 過晒啦，都揾唔到原因，都係話我普通感冒啫。咁啊食咗好多藥嘅抗生素，食過幾轉嘅啦，都冇用，都係 keep 住同樣嘅情況，都差唔多成個月。我講緊係嗰段時間係翻唔到學添啊，直情係即係 keep 住都好辛苦嘛，個人係又頭痛又咳又淨咳醒啊會。我都記得係嗰一次之後咧，我就算到而家咳咧，我都好易咳到冇力嘅。係佢係咳到，總之真係啲人話所謂咳咗個肺出嚟係。好辛苦啊！我呼吸大力少少，我都會咳，有續咳。咁好啦，如是者睇咗咁多醫生都話唔得咯。咁我阿婆咧就喂唔係，佢係咪俾嘢搞啊？咁樣。阿婆醒啊呢下。阿婆一醒咧，我哋成家都係即係同你屋企都一樣，有啲咁嘅遺傳啊。大家都睇開呢啲，有接觸開諗開，只不過你哋可能真係靈性類啲，我哋就可能係叫係民間迷信啲咁樣，即係但係拜觀音咁樣嗰個狀態嘅啫。我哋就冇話去到要學好多唔同靈性嘢工具，我哋冇嘅。咁阿婆就喂，會唔會俾嘢搞啊咁嗰啲？咁我嗰時我知自己睇到噶嘛，咁我媽都 sort of 睇到噶嘛，咁我哋都見到有嘢。咁我都冇理由嘅，如果有冇理由睇唔到嘅，即係我自己知自己睇到噶嘛。點解硬係即係冇嘅？嗰班都唔覺有啊咁樣。咁啊，如是者阿婆就帶咗我去一個我太婆成日坐嘅一個天橋底嗰度。咁啊，捉咗我去搵一個阿婆啦。咁啊，摸骨。OK，呢條摸骨咧係點摸法咧？真係摸手呢度咯。就喺手腕，即係對上少少呢個位置咁樣，就喺度摸啲骨噶嘛。係。咁啊，喺度摸咁樣啦。然後我覺得係亡神。佢話亡神嘅，即係佢用呢個字嘅，就唔係講亡靈或者靈體咯。嗰個亡神咁樣。咁啊，勁驚啦，咁係即係我唔係好識死，我都唔好知咩事咁啊，亡神即係點好早有型咁。其實我哋有個 term 係叫嚇人嘅。哦，OK。係啦，都會叫嘅。咁都係，總之同個意思啦。咁佢咁樣講，然後咧佢就話啊，嗱呢個就要處理嘅。咁啊，當時就叫我阿媽咧去買去紙紮鋪，就同紙紮鋪嗰啲人就講話要幾份唔知乜咁啦，講嗰啲嘢啦，唔鬼記得咩嚟嘅。咁話準備啲糖仔、餅仔、一啲飯咁樣，幾兜嘢，準備啲香乜。
聽日幾多點咧，我哋喺邊度等。咁啊約咗我哋去某一個馬路邊啦。咁啊做呢個法事，咁啊真係又係有道符嘅，即係 exactly 係嗰個咩有道符，又係要喺個頭頂嗰咁樣，係轉咗幾個圈噶嘛，轉幾個圈咁樣就抌咗喺度咁樣啦，然後又拜啦，有啲火嗰啲嘢，總之燒到起冚冚喺我面前咁樣拜，養下，我嗰下係有啲褪，我啲驚嘅，因為好熱噶，個火都幾高溫，好似咪咁養下，跟住就即係做嗰啲儀式啊，喺度念經啊，周圍拜啊咁樣，佢就帶住我周圍喺度鞠躬啊拜啊咁樣啦。咁拜完一輪，咁然後佢就個符冇燒嘅當時，咁佢就俾翻個符我哋，然後就同我阿媽講話呢個符翻到去，咁我哋屋企有個觀音像嘅，就擺喺觀音前邊咁樣，叫我媽叩3個響頭，對觀音叩3個響頭，然後就燒咗啲符水俾我飲。係啦，咁跟住咁我阿媽都係一個文明嘅人士嚟嘅，佢就唔冚俾我飲杯水，係咁跟住，但係其他儀式照做，即係叩響頭啊、拜觀音啊嗰啲全部做晒咧。咁跟住佢就照樣喺觀音前面擺一個符同埋個水，只不過佢唔燒，即係佢照燒，但係佢唔燒啲灰落去啫。係啦，咁我照飲啦。嗰杯水係我人生中飲過最唔同味嘅一杯水。有咩分別咧？但係冇灰噶咯，冇灰噶。OK， 係有少少甜味嘅，而係嗰個感覺，你好似成世人冇飲過水咁嘅感覺嘅，即係好口渴咁樣嘅。我唔識講，佢唔係好口渴，但係你嗒落去係好易入口，好似好滑，我唔識講啊，就係一個好神秘嘅感覺啦。最神秘就係我 exactly 有嚟嗰個感覺，就係全部毛孔打開，突然間有陣寒氣喺我身上面飄出嚟。嗰一刻開始，我即刻係咁流汗。而我個幾月係流唔到汗嘅，因為我話係咁發高燒，我哋想用條手方法焗啲汗出嚟點。我就算焗到塊面紅晒，成個身係滾嘅，摸落去係辣手嘅，我都出唔到汗。一飲完嗰杯水，即刻係咁流汗，係咁流。跟住好快脆就收到電話。就話睇到個 X-ray 嗰度咧，即係之前睇到嗰塊光片啊，就話咧個肺有個位置有個陰影就話係肺炎啦。OK， 跟住咧，咁咪真係去翻正常嘅一個醫護嘅處理手法，咁咪住院啦，咁啊肺炎，咁啊醫好，咁就冇事出翻院咯。咁但係嗰次之後，就我媽你叫我唔好再亂咁踢嘢。係啊，就有呢個咁樣嘅過往咯。我諗我好明你講嗰種咧，就係話講到嗰個水好甜、好順滑嘅感覺。因為我記得咧玩日本大阪嘅某個廟啦，係有請咗啲靈水翻嚟嘅。咁你嗰個廟叫咩名咧？其實我真係唔係好記得。陰雨靈水咯。係啦，屋企仲有地址喺度啊？嗰個廟叫咩名？清水寺啊？咁我真係唔知。好似叫清水寺，我冇記錯。咁總之咧，佢係好出名咧。佢係你要睇我係着和服踩木屐，跟住行一個好似石板街咁樣，好多梯級嘅一條路咁樣行上嘅一個廟啦，印象都叫清水寺啦。然後咧，佢下面點解出名？就因為佢有一個靈泉，就係話以前咧有個觀音咧就揾咗啲僧侶啊，就同佢講話你要喺呢度起一間廟，咁樣咧就整咗一個咁樣嘅泉水咧，就係被祝福過嘅，被觀音祝福過。係。然後任何咧飲呢一個水嘅人咧都可以得到願望成真嘅呢件事。係。咁佢有個 rules 嘅，佢就話啦，你喺嗰個泉嗰度你滗嗰個水，然後你一定要一啖飲晒佢，因為如果咧你飲第二啖咧，你個效果會減半。你再飲第三啖，你就會再減半，再飲就一直減到冇。所以越貪心嘅越冇辦法去成真。咁然後後尾我哋就發現咗咧，原來呢間寺廟咧係有水賣嘅，佢係有咧裝到嗰個泉水啦，跟住一樽樽咁樣賣啊。咁我媽每一次去咧數10支8支走嘅。但係其實如果咁樣，佢到底係計我哋呢一世人飲咗幾多啖定係點咧？每一次咯。同埋你每一次去一個願嘅時候，你都只可以係去一次咯，你唔可以不停喺度追住係咁去同一個願咯。咁佢就係嗰個 target 就係話每日一次嘅啫，最多。咁所以咁後尾我哋喺觀音都送好多願望，你每日可以去一次願。佢係噶，但係你唔可以同一個願啊嘛。即係我今日我許咗，例如我想發達咁樣啦，
我唔可以聽日再飲呢，又係我想發達咯。你係要有下一個願你先可以起嘅。咁然後我哋就係請咗呢個音語零碎翻去啦。我諗我哋兩母女夾埋應該抬咗10支翻去，我冇記錯，着住隻木屐咁樣拎翻去。咁試過嗰隻音語零碎咧，係真係好甜好順滑管，一聽就入到嘅。而佢最神奇就係我哋每一次飲完咧，個願望都真係會發生。即係阿邊個話想搵男朋友，幫佢飲咗啖，即係我哋幫佢祈求話啊，幫邊個搵到男朋友啊啲，你唔飲，轉個頭就搵到男朋友。想話搵工，飲完即刻第日有 offer，係有呢啲情況。咁但係因為咧，即係資源有限啦，我又未有辦法去日本再買，所以我而家好慳住飲咯。係啊，我哋一齊嗰啲幾年都只係飲過1-2啖啫嘛。除非好 critical 或者好有需要。係啊，都係啲搵工啊嗰啲就飲咯嗰陣時。我記得我買呢間屋嘅之前，我有飲過嘅。係啊，我有飲過呢間。飲得。呢間屋亦都係觀音賜俾我嘅。即係當時我求觀音俾嘅，所以我覺得呢間屋好好就唔該。但係好似差遠咗，唔好意思。你會唔會想再講埋關於團長嗰個故事？我覺得嗰個係比較值得去講，即係話點樣都講開鬼故。咁啊，話說即係大家都有聽話，我 overall 都話有陰陽眼啦。咁啱啱提過話點解會收咗眼咧？咁就係呢件事起嘅。咁啊，話說咧，我中學畢業之後，我就去咗一個劇團度讀書啦，讀書啦，即係學戲啦，學演戲啦，係啦，學演戲啦咁樣。咁啊，唔好理我讀唔讀成啦，即係呢個就一個題外話嚟嘅，係啦。咁但係我喺嗰度咁同即係識到新嘅朋友啦，咁樣。咁當時有啲同學即係傾開偈咁樣，我哋都會知道我哋會喺牛池灣個文娛中心嗰度會做一啲戲劇嘅嘢啊嘛。咁我哋當時個劇團係啦，都喺新蒲崗嗰邊，即係都係嗰一頭嚟噶啦。咁咧新蒲崗我從來都話猛噶啦，係咁於是乎大家咧就咁樣，喂，你有啊，不如你開下嚟睇下，我哋都有冇啊，咁有冇嘢跟住我啊，咁啊，即係個個都係問呢啲嘢，其實開始好悶嘅，其實好煩啊！我嗰陣喺度覺得係好煩啊，即係好似我話俾你聽，我識得呢一樣嘢，你就要我做呢樣嘢咁。But anyway 啦，其實你係好似馬戲團嗰啲咧，係啊，我識空中飛人嘅咁啊，喂，表演吞劍嚟睇下，買得啦嘛，算咁啊，好啦，我起初咧都係係咁即係求其講啲嘢去，即係忽悠下佢哋咁樣嘅咧。到有一次我真係試翻人喺度睇，我竟然見到喺個劇團我哋練戲嘅地方有一個黑影，which 其實我睇咁多年我都好少見到黑影嘅，我係從來都係見到有個靈體喺度啦，有啲喺度飄啦，或者有啲光球又好，好多唔同形態都見到，或者係即係掉晒緊突晒嚟出嚟，好核突我都見過。我要是我冇見過就咁一個黑影，有個人影喺度咁樣樣，喺埲牆嗰度咁樣啦，然後唔通即係其實係咪打燈啊定點？即係你知啊，劇團嗰啲有好多打燈嗰啲嘢，射燈嗰啲唔係，嗰個 area 冇人企喺度，而大家都睇唔到有人影，咁得我都睇到，咁即係擺明係嗰啲嘢嚟噶啦。咁我見到佢就向住團長嗰個位嘅，係佢當時咁啊，大家喺 YouTube 睇緊嘅話就會見到啦。咁啊。一個劇團咁樣啦，咁我而家呢一個係一個四方形咁樣樣啦，我哋就坐喺最右手邊咁喺度等，即係我哋未有出場嗰啲就坐喺隔籬等。係咁我哋咧，當時排戲咧就中間呢一個咁大嘅 area 咧，都係叫做一個舞台嘅範圍，即係真係啲觀眾見到嘅位置啦。係啦，觀眾見到我哋當自己即係喺個台上面咧，就係成個呢個排練室中間嘅位置，都係當係舞台嘅位置啦。咁我哋右邊就坐咗我哋等嘅演員啦。係成個呢一個房嘅我而家話叫下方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啲團長啊，仲有啲咩啊？嗰啲 P.A. 啊，嗰啲監製同團長同個人嚟嘅，記長導演監製同個人嚟嘅。OK，咁啊，啲明星啦。因為我哋都有同一啲明星有合作嘅，咁兩位明星係坐喺度啦，咁啊仲有啲其他一啲人咁啊坐喺度等咁樣，咁啊黑影咧就喺正成個團嘅呢個咁嘅上方，咁啊對住咗下方嘅團長嘅呢一個位，係 exactly 對住嘅。OK，喺正佢對面咁，喺正佢對面嘅，咁我就話咦，我見到啲咁嘅嘢，咁啊我就即係同咗身邊啲人喺度問啊嘛，我就同佢哋講，佢哋就好驚。係正常嘅，因為佢哋見唔到。係啦，咁啊有啲人都以為我妖言惑眾啦咁樣樣。咁啊如是者，咁團長當時嘅身體狀態就不嬲都麻麻地嘅。完咗場戲，我諗過嚟2個月就過咗身。OK。係啦，咁跟住到後來咧，咁當時有問我話睇唔睇到嘢嘅嗰啲同學咧，就上網 search，
就揾到原來黑影咧係一啲使者係嚟帶走一啲人嘅，係啦。咁跟住我哋就話啊，其實有可能係團長係一直個身體都好唔舒服，但係佢因為佢係一個對演戲係非常有熱誠，而且係非常有堅持嘅一個人，係好熱愛演戲嘅一個人嚟嘅。即係佢嗰個狀態係佢係長期揸住條鞭嘅。係，而佢個原因，啱啱識嘅時候就係條鞭啦，後尾佢係即係鏟光咗噶嘛。但係佢又話佢留住條鞭，而家係因為話演員係要有最 anytime 要 ready 好，你下一個角色係啲咩嚟？長頭髮你先至可以剪短，你短咗你冇可以留長。係，你先至可以 anytime ready for 一個點樣嘅角色都得。所以佢係一路，即係佢，你諗下佢係一個咁堅持嘅人。所以我就諗，其實可能當時佢排戲嘅時候，佢身體已經非常不適，但係佢係為咗要完成呢套戲，所以佢係一直都堅持住。因為我聽講佢係完咗佢冇幾多，佢就有個完，好快就離開咗。咁係啦，就加埋呢件事啦。咁跟住點解就話俾人疏隻眼咧？就因為我先呢單嘢之後，我就冇再見過任何靈體。而我自己推斷啦，或者係一啲其他人，我哋即係討論推斷，就話可能我係見到啲唔應該見嘅嘢，但係我又再多口講咗出嚟，咁啊懲罰我就收咗隻眼啦。有機會其實都係啦，咁所以就打後就冇再見過咯。咁好啦，講咗咁多恐怖或者係比較神怪嘅故事，我都可以分享一個比較暖心啲嘅鬼故啦，嚟睇故事啦咁樣嘅。跟住其實咧，因為一直以嚟咧做呢個 podcast，我個頭都係好穩好唔舒服嘅。得白講，我亦都一直喺度做緊係保護啦，或者係一路傾偈嘅時候，一路都有做一啲energy 嘅 tuning 啦。因為我亦都感覺到好多唔同嘅客人喺度偷聽啦，又 join 我哋啦咁樣。但係即係到最後捱到最尾呢一秒啦，即係呢一刻，我都想分享一個對我嚟講好令到我好衷心感激我自己有辦法見到靈體嘅件事嘅一個故事。咁話說咧，我嚟咗澳洲10幾年啦。咁喺呢段時間咧，即係好幸運地，我一直以嚟咧都好多愛長大。咁我爹哋媽咪、我嘅公公婆婆、爺爺嫲嫲，其實一直都係陪住我長大嘅。咁但係人總有老嘅一日，而我嫲嫲亦都係行到佢人生最後嘅一個時間。咁係當時我就係喺 Melbourne 啱啱搬咗嚟 Melbourne 嘅嗰個時間啦。咁我人喺呢度，但我阿嫲喺香港噶嘛。咁啊咁多年嚟，我阿嫲都好健康噶。反而唔健康過我爺，咁所以一直我哋都係 prepare，可能爺爺有事，但係點不知咧，有一日我係好感恩嘅，我係仲記得係11月11號，淘寶大減，所以11淘寶大減噶，咁你知啦，呢度澳洲同香港係有時差噶嘛。咁所以其實咧，我就要校鬧鐘半夜2點59分起身，就準備將淘寶啲嘢整嘢。係啊，真係要去 check 噶，因為佢會冇貨噶嘛。係，所以等校鬧鐘半夜2點59分起身，3點鐘一搭正就俾錢，跟住就 ship 過嚟咁樣。真係好似你會做嘅嘢。係啊，但係喺我2點59分，我開機嘅嗰一刻，我收到我阿媽嘅電話喎，係真係一開機嘅唔知半個鐘，即係 sorry 30秒1分鐘左右，我收到我媽咪電話。跟住我講話，喂，你快啲同嫲嫲講啊！你快啲 book 機票翻嚟，快 book 機票翻嚟啊！我發生咩事？阿嫲入咗醫院啦，你快 book 機票啦！你最快嗰班要翻到嚟香港噶，而家我哋去緊醫院噶啦，咁樣好緊急。係，我仲未知道發生咩事，佢哋因為 cut 咗線啦，佢哋要揸車嘛。係，咁我就即刻係拍寫咗個 Excel 又係，我係真係好受咗，好受累啊！係，咁我即刻check 機票啦，揾啦，跟住就 book 咗下一班，就係唔知朝頭早6點鐘嘅機。係。然後咧就阿媽就打電話嚟咯，即係佢又係好神奇，我個電話係 mute 咗機嘅，冇震機嘅，長期都係唔響唔震，但係我每一下都有一個直覺話俾我聽，我一反個電話，我個電話就響緊。我即刻聽電話，我同阿媽講，我阿媽我發生咩事？佢話阿嫲跌親啊嘛，跟住暈咗啊！我哋而家 call 白車咧，白車就送咗去醫院噶啦。我同阿爸揸緊車去醫院噶啦。你有啲你 book 咗機票未啊？咁有啲我話我 book 咗啦，我 book 咗幾個鐘後飛咁樣啦。跟住就一路執行李，一路都唔聽電話。佢話你好啊好啊，總之有啲咩咧，我即刻再打俾你啊咁嗰啲。跟住打咗一陣，咁我都要完成 check out 呢件事噶嘛，我就一路你都仲掛住個淘寶嘅。咁因為個淘寶唔係我一個人嘅，我係孭住咗幾個人嘅淘寶噶。就從大站出大。係啊，所以我就即刻即係好快速咁 check out，跟住好快速咁開始執行李。跟住我又再係冇響冇震嘅情況下，我又睇到感受到我個電話響，所以我就一反轉又響緊。我就即刻聽我媽就話：阿嫲佢而家醫生話佢就嚟唔得噶啦，你快啲有啲咩同阿嫲講啦，即刻同佢講啊，你趕唔切噶啦，快講啊咁樣。
今日要喊晒啦，其實我已經，但我都忍住，我就同我喺電話同阿嫲講話，你跟觀音走，你真係要跟光走，你唔好擰轉頭啦。我哋呢度就算喊晒都好啦，我哋冇事噶，你放心啦，我哋好多人噶。我哋好堅強嘅，你唔需要再擔心我哋噶啦，你一路好走啊。你總之跟觀音啊，跟觀音一定要跟光走，你唔好翻轉頭。香港我講，跟住然後後尾就知道嗰一個電話係一直噏到佢斷氣為止嘅。如是者就翻香港啦，咁我陪我爺嘅啫，其實都係咁啊，再翻嚟，隔咗幾個月我又再翻，即係隔咗唔知個人兩個月我又再翻香港放假。嗰陣咧就係真係搞喪禮啦。嗰段時間係我啱啱開始接觸身心靈嘅時間，就係即係之前搞啊咩前世回溯啊咩咩性啊，之前想知詳情去翻第4集聽。嗰陣啱啱開始接觸呢樣嘢，咁當時咧就係我去咗靈堂，咁你知道有得瞻仰遺容噶嘛？咁喺之前我已經諗咗一樣嘢，就係我今次好想同到我嫲嫲嘅靈魂傾偈，我好想了解佢諗咩或者點，所以咧我唔怕死，帶咗條超測去靈堂。有咩問題咧？帶超測去靈堂？超測係一條比較強力嘅水晶啦。其實號稱係水晶入面水晶界最強嘅其中一種水晶咧。一嚿水晶入面有7種礦物嘅，所以能量極大，亦都係你會開通到好多 energy 上啦，包括脈輪啦，包括你嘅直覺力啊，所以都開通得好犀利。咁大部分人咧都會建議你去靈堂呢啲喪禮咧，唔好帶任何其他嘅水晶。淨係帶黑色嘅嗰啲驅邪啊，或者係防小人啊，保護黑色帶右手嘅水晶，只可以帶呢啲。你係唔可以帶其他水晶，因為佢會招惹到其他靈體啦，甚至乎會入去你嘅水晶度。因為水晶本身吸能量嘛。係，冇錯。當刻我唔理啦，我就係覺得我好想見到我嫲嫲，我好想同佢傾偈，所以我就帶咗我條超測去，然後我就冇帶到黑色嘅水晶，冇帶保護，我就去靈堂嗰度去。你好想吸晒所有嘢過嚟？我唔驚啊，講真嘅嘢，對我嚟講，見到我阿嫲緊要過見到其他，即係緊要過遇到其他嘢咯。對我嚟講，所以我就帶住咗去啦。然後我就喺個靈堂嗰度自己一個人坐喺度祈禱啦。即係入面心同我嘅指導靈喺度念，我就話我好希望見到我嫲嫲，我希望同我嫲嫲傾到偈咁嘅嘢啦。咁然後咧，我就入去瞻仰遺容啦。入到去嘅時候，咁你見到嫲嫲好安詳嘅，其實即係冇話點樣樣，咁都化得好好咁樣。之後大家走晒出去，即係走晒啦。咁我就想我話我想留多一陣，俾我自己一個同我嫲嫲單獨相處一下先。咁我屋企人出晒去咁樣啦。我係某一秒鐘突然間暈一暈，係真係個頭你 feel 到暈一暈，好似咧你條片咧 Claudia 咧最尾聽到咧個頭暈一暈嘅感覺。但係冇誇張嘅，係即係嗰秒你係 feel 到所有嘢都眼花，你 feel 到你成個人係失重嘅暈一暈，但係又企得起身。然後我再望一望我嫲嘅嗰刻，我見到佢又笑。有一下微笑，然後我再即係眨多兩下眼，我再望冇喎，嗰個係一個幻象咁樣做，咁我就覺得可能係嫲嫲想俾我見到佢 OK 啦，咁我就 OK，我就行翻出嚟啦，然後就係所有唔知咩親戚咧好得意嘅坐晒喺左邊，我就自己一丁友坐喺右邊，我就拎住我條超測，我就話我好想見到嫲嫲，我好想傾下偈，我就真係去入去冥想。嗱，大家真係唔好做。又係你講呢個嘢，你講幾多次我都係覺得真係好鬼離譜，好離譜！你喺靈堂做冥想，你真係作死。係真係好離譜呢個動作，即係千祈唔好學。我無論你信定唔信都好，都唔好學。你呢個動作係同你衝入去個祠堂嗰度，即係你衝入一個觀音廟度打死人哋個香爐一樣咁過分，差唔多啦。係真係咁過分，我真係覺得大家唔好做。係啊，但係真係我覺得一係觀音杯，一係嫲嫲杯，一係乜嘢都好。嗰日咧，我哋嗰個靈堂咧係好乾淨，個 energy 好 pure，好舒服。佢仲係啱啱新裝修第一場嘅，跟住然後入到去我做嗰個冥想咧，係去到我平時遇到嘅指導靈啦。然後我就見到我喺個公園入面，即係一條路啦，側緊係兩啲草啊，有啲樹啦，有啲公園嘅長凳啦。我嫲嫲就坐喺嗰度等我。然後我就話嫲嫲，你點啊？你有冇痛啊？有冇剩啊？咁樣佢話冇。咁當然我 confirm 咗幾次，真係嫲嫲先啦，唔係其他嘢啦。confirm 咗有冇痛啊？冇嘢啊？冇事啊？我話你有冇嬲我啊？其實有冇嬲我唔喺度喺你走嗰陣？你有冇聽到我叫你唔好回後望啊？啲佢話其實當刻佢都發生得好快，所以其實佢話咩嗰啲佢稍為聽到下嘅，但係真係好遠，即係啲聲係越嚟越遠噶啦。咁佢而家咁應該你而家又喺度嘅咧？即係你係咪 stuck 咗定點？有冇啲咩要做到？佢話冇啊，嗰陣時真係
觀音帶住咗我啊，我坐住佢嗰個飛雲咧，就飛過咗啲山啊，定唔知點，報到咗啦，成啦，咩都做好晒啦，我暫時可以唔使再做人，我可以休息下啦。跟住我就好感恩啦，因為我嫲嫲係話佢唔想再做人嘅，即係佢唔想再投胎噶啦，佢想休息。咁佢就話我唔使再做人啦，可以休息啦，咁樣唞下啦。哦，咁你嫲嫲啲福德都好好喎。我嫲嫲係狂燒嘢嘅，同埋佢成日印嗰啲嗰啲叫咩經物經書，佢成日印經書，即係佢真係免費，跟住然後印好多佛教嘅書，免費派嘅，仲要唔落自己名嘅，佢落我爺個名嘅，即係啲福德係咗我爺度。咁然後我就問阿嫲，咁你真係你冇嬲過我？佢話冇啊，冇嬲你啊。我明白你喺嗰度啊，唔緊要啊，冇事啊。我最重要嘅人即係我個仔同我老公喺我身邊啊，因為我嫲嫲係喺我爸爸嘅懷抱入面走嘅。哦，咁然後即係我之後先知，原來係嗰下嘢係第一下斷氣，係之後搶救先翻嚟嘅第二下氣。所以我嫲嫲第一次走係喺爸爸嘅懷抱，即係我爸爸佢個仔入面嘅懷抱走。係佢話已經好安樂好舒服。然後我就話咁我以前同你鬧過交，其實都唔係鬧交，係我單方面鬧佢咯。係我單方面逼佢信基督教啦嗰陣。哦，你係好 hardcore 嘅，你做嗰陣咁，但係後尾我同佢道歉，我其實當時我唔明白，我以為基督教先係唯一，但係後尾我而家先知原來唔係啦。我真係好抱歉，我當時咁 judgmental 咁多咁唔理解你啊咁樣樣。佢同我講唔緊要啦，我放低晒啦，最緊要係你哋開心，我又舒服，咁就 OK 啦咁樣。我話咁點啊？今日成個 funeral，成個葬禮，成個佈置啊，點之類，你開唔開心啊？媽咪俾咗好多心機去做，佢話我中意啊，好開心，好多謝。棺木我好中意啊。我話咁有冇啲咩我哋可以再做？可唔可以叫爺爺帶紮花？唔係，佢話係可唔可以叫爺爺帶紮花嚟？即係喺佢個墳前擺一紮花。咁佢俾我睇咗係百合花定我記得係百合花嚟嘅，冇記錯。咁然後我就好啦，冇嘢，咁我就走啦，咁我就冇再搞佢啦，咁就完咗。咁然後完之後我就同我媽講啦，我媽咪就同我講話嫲嫲叫爺爺帶俾紮花。我話係啊，知唔知點解？佢話我知啊，因為爺爺從來冇送過花俾佢。咁所以that's why嫲嫲想要一紮有爺爺送嘅花。咁我哋就 prepare 咗。咁到嫲嫲真係落土葬嘅嗰陣就獻咗啲紮花俾佢咯。而嗰刻就係我第一次好感恩可以見到一位靈魂，即係我好感恩我可以見到靈魂呢件事，因為如果唔係我冇辦法同我嘅嫲嫲去經歷咁多嘢，亦都解唔到咁多心結。就咁解咯。所以我希望聽到呢一度嘅觀眾其實係可以將靈體啦同埋靈魂啦呢樣嘢去抽離翻，就唔需要睇得話好可怕，好佢一定係害我啊，係負能量定點？其實喺某個維度上，其實佢哋都係人，佢哋只不過係冇咗肉身嘅人咯。而有一句說話我記得好清楚，就係話你覺得好可怕嘅嗰位靈體，其實係某一個人好掛住嘅嗰位家人咯。所以其實佢哋並不可怕，亦都唔需要魔化佢哋。大家可以用一個比較中性啲嘅心態去看待呢一班冇肉身嘅朋友，咁就已經足夠啊。好啦，我哋今日都差唔多啦。係啊，咁唔係，不過題外話，頭先咧你講到某一個位嘅時候咧，唔知係你嫲嫲嚟咗定係咩嚟？係我突然間 feel 到喺我哋呢一個位置有個框咯，我肯定唔係你嗰啲保護嚟嘅，係一個我唔知你 feel 唔 feel 到，但係突然間所有嘢靜咗，同埋突然間所有嘢係嘣。我可以 confirm 唔係我嫲嫲。OK。亦都唔係嚟自我嘅能量，或者係你嘅守護之類。但係我知道佢哋係嚟自同我嫲嫲一齊工作嘅啲人。所以其實我哋嘅祖宗係會保佑我哋嘅，唔該。所以就大家乖乖地燒衣紙啦。好啦 ，anyway， 咁今集講到呢度咁多啦。中意我哋嘅話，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撳鐘仔。下次再見，拜拜。